家好，呢度係西朗市場啊，江南泥朗市場，好多嘢賣，好大嘅市場。呢度係西朗地鐵出嚟 A 出口。朝早係人山人海，啲老人家個個都拉車嚟，好大嘅市場，咩都有賣，海鮮咩都有。仲有間子日麗啊，呢度個個買完餸啊去子日麗飲下茶，最多煲湯料賣啦，呢度乜嘢都有賣。子日麗24小時不打烊。個個都拉車嚟買菜。拉尾啊，拉尾啊，賣點心嘅兩邊，賣包點嘅。幾錢啊？18蚊兩包啊！好啦。你食過幾好食？呢個賣水果，賣鹹濕嘢。賣煲湯料嘅最多。賣糕、水菱角啊，奶粉啊，水菱角喺度。朝早喺度拉嗰啲水菱角。買糕係嘛？嚇！啲糕都幾靚。整多5蚊班蘭糕添啦。哦，喺度5蚊賣唔到。5蚊賣唔到啊？梗係啦，23蚊一斤。呢嚿係咪蘿蔔糕啊？呢嚿？賣兩。呢嚿係咪？係啊係啊。稱呢嚿俾我啊！切個嚿俾我啦。我愛呢嚿。好靚喎！芝麻馬蹄糕幾錢斤啊？23。芝麻馬蹄糕我問你服你。等等阿楊姐啊！哦，我稱呢嚿。做咩啊？啲糕幾靚。呢嚿度有咩糕啊？呢隻巴蘭啊，清熱祛濕嗰隻，海南巴蘭葉啊。23。想食啊？想食先啦。20蚊斤年我老婆俾蘿蔔俾4蚊嚇。得。多謝。好唔好啊？上我上面攞竹籤、牙籤。22個月。班蘭糕。班蘭葉。嚟試下，冇所謂試下。班蘭糕啊，班蘭葉清熱喎。清熱祛濕。幾彈喎，佢啲糕啊蒸得。同我整間蘿蔔糕啊！就一個就了，這我就嘗一下。嗱，俾咗啦。你好味啊！係啊，幾好，又唔係好甜嗬。好有椰香味。又唔係好甜嗰度好啊。唔係好甜啦。食糖水糕啊，又
呢度有瀨粉，有水靈角，有腸粉，有粥啊，哦，有麵啊，有甜品嗬，係有甜品啊。哦，幾好啊，幾好食啊啲嘢，啲糕又結實，你睇。呢度就係西朗市場啦，對面就係港鋼嗰啲咩花灣1號嗰啲樓盤啦。啲瀨粉啊，要喺度烘乾。呢度瀨粉好出名。哦，得，在呢度。瀨粉有叉燒，有燒鵝，17蚊。有糯米飯，臘味糯米飯，瀨粉啊，係咪自己猜粉嗌嘅？水靈角。嗱，全部買煲湯料啊！呢個大市場，全部買煲湯料，琳琅滿目啊！石盒190，6斤，6腳斤。係咯，而家以為幫你發啊啲海參，代發啊！語文同英文。我即係咁大個或者我識得講嘅。講期啦，我咁靚㗎，好多油。有咩其他買冇？你得啊，你自己認為咯。買第二隻得冇？嚇？買第二隻得唔得？冬菇。係啊，全部賣煲湯料嘅。想買一係。哦，咁叻啊！啊，好香啊啲蘋果。我以前帶過乾貨啊。蓮子8盒，貓爪草，貓爪咁好似。解毒啊，貓爪草。
燒臘檔好多檔，個市場好大。財記、華記，哦，咩燒鵝啊？太和燒肉。车前八到站316元。豬肉檔多到。個個都走嚟西朗買嘅。牛肉檔，賣雞檔有好多。嗱，賣水產嘅呢度幾大個市場，全部賣水產，啲魚好平啊！好似黃沙批發水產咁平。呢邊賣菜，中灣你又話有關。大哥，係咬住黑38蚊，買45點38。咁之後睇路之後睇下。25蚊。江蘇大閘蟹，哇幾多高！啊，靚女睇下有邊頭？呢啲有幾多啊？呢個唔係22啊，呢個22蚊俾你面面長長嘅啦。你啊38蚊一隻買到，我送俾你食。係啊22蚊。38蚊買到，我送俾你食。嗰啲唔揀㗎。呢邊係高下，呢嗰個啲人分
全部賣海鮮呢度。蘇嘢啊！哦，你見都係食烏蘇嘢，要刷佢係嘛？呢都冇所謂嘅。啊，佢頭先買呢只係嘛？係兩隻都係啊嘛，一人一隻。一樣㗎。係啊，佢一樣買一隻啊嘛。22蚊隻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一隻公一隻乸啦，我係啊，你又有一隻公一隻乸。係啊係啊。我哋賣蟹咧就以質。但唔好困我啊！我困你，我你個睇你個樣咁老實，唔會困。你個廿，我俾到最靚嘅佢咧。梗係咧，我等佢走咗先買嘅啦。等佢走，使乜等佢走咧？屌，費事你唔好態度咁嘛，有人喺度。唔係，即係我都賣得過一個人，買到過兩個人。係咪有高㗎？我睇呢隻蟹咧，我睇佢有冇黃油啊？係咯。哦。哦，嗱，你買慣你就識嘅。好似少咗隻腳咁嘅係嘛？好靚蟹嚟㗎啦，22蚊啊！係咪咁樣㗎？蒸熟係咪咁啊？係啊。44係咪？你咩蟹啊？氣到俾到48咁好聽，你都唔揀。買兩隻蟹，一隻公一隻乸。河蝦嗱有。有筍殼魚啊，爽鱔啊有，43蚊斤爽鱔，43蚊爽鱔，乜嘢魚？桂花魚、桂魚、老虎斑咩都有。魚肉，魚殼，全部賣海鮮呢度。九節蝦35，挪威三文魚50，花甲8蚊。21蚊斤啲蝦，生條條。增城慈菜心，好甜啊！呢隻增城慈菜心，買3棵5蚊。呢度賣菜嘅呢邊，龍牙豆幾靚，7個半一斤龍牙豆。買夠啦嘛，買咁多嘢。賣菜嘅呢度，
賣雞檔，賣豬肉檔。微信收款100元。白鴿幾多雞檔？賣臘味。幾靚，落雨，雨粉粉。真係出來啦！誒，點冇出現？回味燒臘。睇啲叉燒靚唔靚啫？好肥嘅叉燒。睇下邊檔叉燒靚先，買條叉燒返去。叉燒6個7，半條啊，半條6個7。哎呀，落雨。賣糕點嘅。蛋散啊！老婆餅，好香啊！老婆餅、老公餅。豆沙角、鹹水角。酥角、肚臍餅、花塔餅啊！仲有啊，仲有多啊！好大個喎，真係冇用㗎。脆雞仔餅。油角、蝴蝶酥、鹹蛋散、
似西蘭花咁，屌你冇6個半。手工奶粉呢度。係嘛？買乜嘢？兩蚊個。 6蚊啦。嚟一個。灣區美食坊啊，三藩市有個灣區美食坊啊。一时收看7點開園。哎呀，野雞蛋咁樣色㗎。沒關係。烏雞蛋、野雞蛋。雞蛋糕。有冇酸菜菜啊？市場管理有限公司有工程㗎啦，可以出嚟搏稱嘅。好啦，買齊啲嘢啦，買咗蟹，買咗水果，準備坐地鐵返去。滷麵饅頭，滷麵花卷。有冇呢個啊？